大家好，今日想分享，一般上咧，我哋周不時聽到咧，活在當下。其實點樣可以做到活在當下咧？如果我哋又去觀察我哋嘅觀念咧，我哋覺得一般上我哋人咧好中意活在過去或者將來嘅，即係未發生嘅事，我哋一路喺度擔憂。過去嘅做唔到咩嘢，但係我哋一路喺度掛，喺度留低。我哋好少喺活在當下嘅。其實活在當下好重要咧，佢就係可以改變過去嘅，我哋可以參考，應該即係當係一個經驗一個過程。咁我哋喺當下就可以成長。過去就未發生嘅，我哋可以 expect 佢將來會有咩事，咁我哋做好準備。其實呢個就係活在當下啦。咁我打個比喻啦，就好似我哋一個老師咧入到教室睇到，哇好亂啊！咁如果嗰個老師咧就責怪嗰啲學生，點解你哋咁冇自律啊、咁污糟啊、擺到嗰啲嘢四周圍底下啊？因為呢個事已經過去咗。如果你不斷放喺上度咧，其實係冇用嘅。我活在當下，即係嗰個老師就應該講：不如大家咁樣啦，我哋每個人入到嚟教室咧，第一件事咧就整理自己嘅台上啲嘢，咁樣就係改變咗過去咗㗎啦。咁你將來就會見到一個 result 啦。其實呢個就係活在當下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多謝，拜拜。